有啲人好中意咧放 BB 相啊，放自己個人嘅相啊，放落嘅雪櫃嗰度喎，咁樣黐住佢。因為如果你黐喺人嘅運氣就唔好咯，就會有少少阻滯。Hello， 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asmine 師傅啊。OK， 今日咧我喺Semenyih呢度，咁Semenyih呢度我要做啲乜嘢咧？一個人揾我哋嚟睇風水。今日我要講啲乜嘢同你哋講，就係講緊呢個雪櫃啦。點解我要講雪櫃啊？呢個雪櫃有咩咁特別啊？好多人嘅雪櫃好中意放嘢喺上高，或者放嘢喺個雪櫃嗰度黐相啊，黐乜嘢 magnet 啊，黐 magnet。你有去過邊度旅遊？你買個手信翻嚟，你又去過邊度放個 magnet 落去係冇問題，咁樣係可以。不過你哋要記住啊！如果你哋嘅雪櫃就唔愛放相，有啲人好中意咧放 BB 相啊，放自己個人嘅相啊，放落嘅雪櫃嗰度喎，咁樣黐住佢，好或者唔好咧？咁樣係唔好嘅。點解會唔好咧？我想同你講，因為好多人都唔明白呢個問題，究竟係點解唔好？因為如果你黐喺人嘅運氣就唔好咯，就會有少少阻滯，做乜嘢人緣又差啲。所以你哋要記住，尤其係 BB 相千祈就唔好放喺雪櫃嗰度。甚至乎有啲人佢哋去飲人哋嘅喜酒啊，人哋嘅相啊放入去，都係唔可以黐上去。你哋要記住呢樣嘢啊，冇犯錯呢樣嘢。仲有一個，有啲人因為我去幾間屋企都有睇過呢個文昌塔，佢哋好中意放喺個雪櫃嗰度喎。個文昌塔就好似而家呢位弟子咁樣咯，放喺上高度，佢就希望細路哥聰明啲讀書，所以放個文昌塔喺嗰度。咁樣係好或者唔好，都講咗雪櫃係攞衣食嘅嘢，攞福氣攞食嘅嘢，就唔可以放文昌塔喺上高。放咗落去，細路哥係唔會聰明嘅，細路哥讀書係爭啲嘅。所以你哋要記住呢樣嘢。雪櫃上高邊皮呢啲地方唔可以黐相，唔可以放文昌塔，唔可以放嘢，任何一樣嘢都冇放。你哋要記得呢樣嘢。OK，拜。